我係兩講，一分先來過分，我係講咗，一分先來過分。落 X 分俾你開心，我唔係，我咧，一揼骨啊！哇！你玩嚟揼骨啦！我頭先英文講咗點先講問題？你走唔上啊！喂啊！得啦，你就得。我啲電頭啊，佢電頭啊，翻電頭啊，佢哋電頭。喂，聽住啊，屌你！你點解咧？溫嘅。我得兩個。包你我要翻屋企啊！你知道翻邊度咩？翻屋企咪即係翻屋企。好玩嘅。先翻去環保上球場啦。拉到，我哋兩個開心啦。喂，我開唔開？兩個十點。佢落鬼分喎。我哋兩支啊！